個個都話我唔剪蝦線。而家呢，我要做一個胡椒蝦。咁胡椒蝦呢係一個台灣菜嚟嘅，喺台灣夜市傳過嚟我哋大陸嘅一個菜嚟嘅。咁喺夜市上面呢，佢哋為咗快啦，咁所以呢，佢哋就唔將隻蝦點樣預處理嘅，就咁就做噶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屋企細路仔多呢，所以呢，我就將隻蝦預處理一下先。咁就因為你睇下隻蝦前面呢，有尖有刺呢，吉口噶嘛，係咪先有吉手喎？咁肯定對細路仔唔友好啦。所以呢，我就喺個蝦眼睛後邊開一刀，貼住個眼睛開一刀。咁嘅情況呢，個沙袋呢唔會穿嘅。好多人呢就話要挑咗個沙袋出嚟，咁我就唔挑啦，因為呢，挑咗個沙袋出嚟一煮呢，嗰啲蝦膏喺度流晒出嚟嘅。咁我覺得呢，食大頭蝦冇蝦膏啜呢就冇靈魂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唔理佢，咁個沙袋唔剪穿就得噶啦。將啲腳剪埋佢，咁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喺個頭後邊插個鉸剪落去呢，剪一刀，盡量剪深，剪穿都唔怕嘅，因為我要佢入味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咁佢一熟嘅時候，咪咁樣咯，係咪先？但係膏呢，我又唔剪穿喎，咁到時呢，就攞起隻蝦呢，就搣咗個頭，啜咗啲膏先，再食個身，咁就好乾淨好味啦。我洗乾淨噶啦已經，知唔知啊？你蝦頭蝦尾，咁我哋就貼住眼睛，剪一刀，係唔會穿沙袋嘅。個個都話我唔剪蝦線，我剪開俾你睇，佢裏邊邊有蝦線啫？因為大頭蝦呢，我哋養殖大頭蝦嘅人呢，佢運到去市場嘅時候呢，隻蝦乜都排乾淨噶啦，冇蝦線啊點挑啊大哥？啲蝦呢，帶住太重嘅水分呢，佢入味呢就好難嘅。所以呢，我哋呢一步呢叫控水，將啲蝦呢索乾水佢，到時呢，一攢個汁落去，啫啫聲佢就入味。因為本身隻蝦就乾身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今日我呢度蝦呢，大概係15隻，15隻左右。咁呢，主要成分呢係白胡椒粉、黑胡椒，跟住呢白酒、蠔油、豉油、糖同埋鹽。咁呢，白胡椒呢10克。呢個係主要㗎。主要就係胡椒嘛，胡椒蝦係咪先？跟住呢，黑胡椒呢係白胡椒嘅1/3，咁就係3克。白酒120克，蠔油10克，豉油5克，糖8克，鹽係6克，揾隻羹攪勻佢。將佢撈勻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我就開始煮呢個胡椒蝦。咁呢個胡椒蝦呢，我就同人哋有少少唔同，燒紅個鑊先。咁我就用少少紅葱頭起鑊，等佢惹味少少。加啲油啦，紅葱頭放落去啦，跟住我倒晒啲蝦落去。不斷翻炒。市面上食市嘅胡椒蝦呢，就攞個風筒吹。咁攞個風筒吹嘅目的係乜嘢呢？要佢快啲揮發啲水分嘅啫。咁所以呢，只要個鑊夠大火，我哋不斷翻炒佢呢，一樣可以好快咁揮發水分嘅。呢個係調好嘅汁。呢個調好嗰個胡椒蝦嘅靈魂醬汁，我倒咗落去。而家一定要大火咁樣去。一路大火，一路兜住佢。要兜到佢咩狀態啊？兜到佢收晒汁。咁咪俾個風筒仲快咩？